仲有周中嘅旺角場4海遇着康宏神希㗎，呢個咧就係近排好 fit 嘅基奧雲嚟啊！咁最近咧，康宏神希連贏2場4-0嘅賽事㗎。咁啊，今日4海嘅門將，上屆我哋叫盧斯奧，今屆叫做盧斯安路嘅，究竟又頂唔頂得住咧？光頭嘅門將啊，橙色衫褲咧就係4海，其實成績相當唔錯嘅，之前3場攞咗6分。一嚟咧個頭波咧，呢個林學希嘅頭槌咧就係網側嘅啫。好啦，禁區頂嘅罰球啦，係咪基奧雲嚟啊？唔係爭食啊！哇射中啦，射嗰就係安達臣啦，但係過唔到咧係盧斯安魯。咁上屆咧佢又幫東方咧係攞到呢個銀牌嘅冠軍㗎。上場打成0-0㗎。咁啊戰情都幾膠着嘅，兩邊咧都互有攻守。好啦，又見到咧就係4海角球開出嚟，哇遠射咁樣已經省到下人喎，睇嚟。林學希啊呢個咧係只係得17歲嘅小將啊，搞掂哇擺個靚 pose 添。攬埋球呢個波咧，睇嚟都即係亂軍之中咧，佢都即係知道有啲運啊！嗱，首先頭槌解圍啦，就係去咗遠處啦，個心口挨起腳快啦，咁啊半窩你咁冚埋嚟，咁啊喺遠處嗰邊咧，其實就省到下人㗎，咁啊結果咧就係造就咗4海入咗第一個波，1-0入波嘅時間咧，下半場9分鐘啊！咁之後俾翻壓力咧，黃衫嘅康宏神希啦，當然，我哋基奧雲嚟啦，心口咧挨咗波落嚟，哎呀拉跌咗，機會嚟啦，12碼嚟喎！咁球證追上嚟咧，黃牌咧就俾咗呢個30號嘅盧家路啊，就唔使拗啦。咁啊去到咧比賽尾段㗎，睇睇啦先啊，盧家路咧埋嚟拉喺嗰邊咧有啲拉頸嘅動作嘅嚇，咁結果咧就輸12碼。康宏神呢個12碼交俾李偉倫去射，哎呀捉到路啊！呢個光頭門神唔係講少嘅真係，哦一隻手指威盡啊你！完場前救到呢個12碼，幫助4海攞足3分啊！